水務署早前因為疫情肆虐，暫停上門抽標，近月先至恢復。民主黨立法會議員尹兆堅話：收到市民投訴，話今季嘅水費大幅飆升幾倍。又喺疫症期間嘅水費係特別低嘅，低咗嘅。咁因為嗰期咧，問翻水務署係冇抄標嘅。咁唔抄標，咁佢點會收到人哋百幾蚊咧？嗰、那個係估標嚟嘅，估出嚟嘅個數。咁、那、嗰個估咗數咧，就唔係真實嘅用水量嚟噶嘛。咁但係當佢咧冧搭咗兩期半年以上嘅用水量嘅時候，但係嗰個用水量計咗落下一期嘅時候咧，佢咪大鑊咯？佢咪會出現我而家呢個情況咯？就全部跳曬去第三級、第四級咯。咁個水費咪特別貴咯。尹兆堅話：水務署已經承諾會檢討個案，但係認為水務署應該將全港用戶過去半年嘅用水量平均化，以釐定住戶嘅水費，並將收多咗嘅水費退翻俾用戶。